咧就係最適當嘅時候啦。講緊咩咧？喺呢個年尾裏邊咧，聖誕節、新年同埋我哋唐人過年就快到啦。最適合就係咩？買多啲嘅靚衫。咁 Berala 同埋一個 EP Concept 裏邊咧，提供咗太多種類嘅衫俾你大家啦。EP Concept 啊，喺北針附近啊，北壁壁附近嘅啫，同一辣啫。位置喺邊度咧？就喺個北針嘅沃森嘅斜對面啫。我哋一路都知道 Berala 咧不嬲賣女裝啊，但係今次唔同啦，喺呢個過年期間咧，佢有男裝啊。講到呢度，唔好諗啦，快啲嚟啦！EP Concept 单日消费满 RM280送鲍鱼1罐 ，Berala Fashion 单日消费 RM280送保健养颜饮料1瓶。商店叠加福利，同日2家一起消费，总额满RM600再送网红零食大礼包1份。